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呢條片咧係介紹呢個新加坡，其實咧係一個3日2夜遊記嚟嘅。因為話說咧，我之前咧就去泰國一個 work trip 啦，咁完咗之後咧就飛咗過去新加坡3日2夜，同我老 best 慶祝生日。我哋係冇定任何行程嘅，咁到咗之後咧，先去佢住嘅地方附近啦，咁食咗餐晏之後，見識埋原來新加坡都有 This Rice 食之後咧，就去咗我哋住嘅酒店 at Love Singapore Novena 去 check in。因為太懶嘅關係咧，其實我連片都冇拍。settle down 咗之後咧，就搭 Uber 去食飯啦。坐咗大概20分鐘嘅 Uber 之後咧，就嚟到大巴搖八航巴剎呢個熟食市場啦。我哋事前做咗 research 嘅，所以咧兵分兩路，我就去呢間天天發牌蘿蔔糕同埋蠔煎，而我個 friend 咧就走咗去排串燒店輝記。咁呢間蘿蔔糕咧，佢係黑白蘿蔔糕都有做嘅。咁咧另外有蠔煎，我嗌嗰個應該都係中 size 嚟，所以可能講緊10鬆啲蚊星紙，非常之抵食。而間串燒鋪咧係好多人嗌嘅，外賣堂食都好多。基本上啲炭燒串燒同埋啲明火雞翼咧係密密燒，見到咧包裝哥哥咧大汗揼細汗冇停過，但係咧非常之值得等，因為非常之新鮮。另外咧佢嘅沙爹醬係好好味，我係有少少後悔點解唔嗌多幾隻雞翼嘅。咁印象中其實都係正常價錢，但係呢一個係非常之推薦嘅兩間鋪頭。食完嘢返酒店沖涼瞓覺，其實基本上就完咗第一日㗎啦。而第二日咧，我哋去咗新加坡嘅博覽中心咧去睇一個展覽，咁就係 LEGO The Art of the Brick 嘅 exhibition。咁呢一個展覽咧到而家其實已經 close 咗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將嗰陣時影咗嘅一啲 footage 同大家分享返啦。佢係一個我會覺得我都唔後悔去睇嘅展覽嚟嘅，因為其實我本身細個好中意 LEGO 啦，咁同埋其實佢呢一個 LEGO 展咧係比較係針對翻可能一啲係成人或者係大個少少嘅年紀嘅觀眾，咁所以其實就係 hit 咗我哋嘅。咁而佢有好多嘅 sculptures 嘅嘢咧，其實都好熟悉，我哋大家都會覺得好熟悉，例如Van Gogh 嘅 Starry Night 啊，或者 Da Vinci 嘅 Mona Lisa 等等嘅嘢。咁另外又有dinosaur 啊，有唔同嘅展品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吸睛嘅，我自己好中意咧 at least。咁所以咧同大家分享翻啦。咁然後咧睇完呢個展覽之後咧，我哋就搭地鐵咧就去食我嘅 late lunch。咁咧我就去咗食呢個小印度附近嘅傑雙橋叻沙。咁佢嗰度咧係炭火燒嘅叻沙湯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仲 order 咗佢附近一間係食雞皮同埋咖喱角嘅地方。咁咧我想講今日嘅 MVP 係個雞皮，非常之好食，咖喱角都幾好食。而反而另外一間食炸嘢小食嗰間咧，好似係福建小食嗰間咧，麻麻地。而碗叻沙咧，當然係非常之好味啦。如願食完叻沙，行咗陣買完手信，就去咗 Quay Sai 食晚飯。今晚係食 Tapas 24西班牙菜，慶祝我老 best 生日，嗌多咗個朋友嚟一齊食嘢。咁咧見到嘅嘢嗌咗大概6、7樣左右啦。咁又有我 friend 中意食嘅炸魷魚啦，我中意食嘅 Bikini Sandwich 啦，跟住啲蒜片蝦啊、麵包啊、蛋餅啊、豬柳。其實咧，我哋最後食到可能一半多少少嘅啫。咁 anyways 啦，都係慶祝老 best 生日啦，再加埋見我另一個老友啦，咁所以大家開心就好。咁咧食完飯翻去行埋個超市咧，原來咁就過咗一晚㗎啦。離開新加坡當日嗰朝早咧，我哋去咗酒店附近嘅馬利士他熟食市場咧食早餐。我就睇中咗呢間家家好雲吞麵啦。我老 best 就中意食傳統新加坡早餐，唔知點解咧，明明佢喺市區，但係咧冇乜人㗎喎，可能都係得2、3張台咁樣。咁 anyways 我嗌咗佢個大雜錦咁樣嘅物體啦。咁好似得10零蚊波子，你見到咧啲料係擺到滿晒嘅，咁有風腸啦，跟住又有燒味，咁咧係有叉燒同埋有呢個燒肉，仲有燒鴨嘅，非常之大堆頭，都真係幾多嘢。但係咧我有樣嘢唔明，就係咧佢將啲燒味切到好細碎，我發覺馬來西亞同新加坡都有呢個情況。咁佢仲有咧呢個豆卜同埋雲吞添嘅，基本上咧係淹沒咗碗麵，同埋咧你睇下佢啲刀工其實咧
麻麻地。咁但係 anyways 啦，個咖喱麵個湯係幾好食，我係食晒嘅。翻酒店拎完行李咧，就去機場買埋千層蛋糕咧，就上機翻嚟啦。咁咧 surprisingly 個飛機餐有叉燒飯，仲有幾好食，都幾開心嘅。咁新加坡3日2夜呢個 vlog 咧就完咗啦。咁餐廳資料咧，我會放翻喺呢個資訊欄嘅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